多謝。嗱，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有個好開心嘅 book talk 啦。咁就我會 make sure 7:30一定俾大家走，可以翻去食飯嘅。咁有啲嘢遲咗嚟未簽書嗰啲咧，你就咁搲住阿 Jack 啦嚇。咁咧大家都好識阿蘇澤光先生啦。不過我哋不如睇一個video， 咁啊提一提大家佢由細到大同埋同香港嘅故仔。咁唔該晒 Rachel。In the private sector, Mr. Jack Sill was involved with stockbroking, investment banking, fund management, and related activities. His dedication to public services has made significant contributions to the community. He served as Executive Director and then Chairman of the Hong Kong Trade Development Council. Under his leadership, the Hong Kong Convention and Exhibition Centre was launched. As Chairman of MTR Corporation, Jack spearheaded a number of groundbreaking projects in Hong Kong, including the China Express, IFC, ICC, and the development of the Octopus Card. As Group Managing Director of ACCW, he launched Now TV. During his tenure as Chairman of the Film Development Council, 27 local films received financing through the Film Development Fund. Jack was Chairman of the Hong Kong Philharmonic Orchestra. He was responsible for developing the central campus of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In 2015, Jack was appointed Chairman of Airport Authority Hong Kong.唔該晒。好我哋請阿 Jack 上嚟啊。呢個咪嚟嘅，唔該你。唔該晒。係咁我諗呢度有好多係認識阿 Jack Soh 噶啦，都知道即係唔同時代嘅 Jack Soh。咁今日我哋就會由佢細個嗰陣時講起。咁呢本書咧就其實好好嘅，叫做《從廣州街童》啊，好多人唔知佢係廣州嘅街童，西關講得好聽係西關大少嚇，但係其實係街童嚟。破落戶，西關破落戶，西關破落戶嚇。咁第日可以叫佢帶個 tour 去啊。咁就到機場管理局主席，咁就啱啱退任。咁但係佢嘅一生咧就係代表咗香港嘅一個好燦爛嘅故仔嚟嘅。咁入邊有好多嘢嘅，個個都可以睇到唔同嘅嘢。咁咧有啲嘢我唔識講嘅。咁咧就先阿 Jack 你講，你有4個階段㗎係嘛？你先講一講呢4個階段同即係香港嘅關係啊。首先咧就係好多謝各位今日抽時間嚟呢度。咁我覺得非常之榮幸。尤其是翻到嚟香港大學，我嘅母校，我好感恩香港大學真係啟發咗我嘅一生嘅工作。我從一個嚴謹嘅天主教男校校長喺度，入到嚟呢個大觀園，好似釋放，獲得自由。從即係冇信心變咗畢業嘅時候咧，就信心爆棚，覺得無所不能，咁所以出去咧就做咗好多份工作，大家都睇到。我成日都想對母校咧有所回饋。咁今日咧就係徐教授喺度啦。就我亦都係有2樣嘢同佢一齊做嘅。今日一陣間或者阿徐教授可以講講。一樣咧就係呢本書就2002嗰時咧就90年嘅校慶，咁寫咗話90年傳承，中文名係咪咁啊？係啊。Growing with Hong Kong for 90 years， 咁將香港大學嘅90年嘅發展同埋啲學生畢業生嘅貢獻咧，都寫晒喺度嘅。
咁呢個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咧就係呢個百年校園。百年校園咧就咁啱嗰陣時咧就係校董會主席就叫我做校舍發展委員會，佢話你要快快脆脆搞嗰個教學嘅地方增加30%。嗱，佢話有兩個小問題，第一個就冇地，第二個就冇錢。咁終於咧，我哋成班人咧就諗出啲計劃出嚟啦，就點樣將兩個山頂嘅水塘拱咗入去個山嗰度，嚟做咗3個校舍喺度 ，Art、Social Science、Law 喺嗰度啦。咁仲有咧咁啱我嗰陣時咧就做地鐵主席，所以又將個車站咧夾硬搬過嚟呢邊。咁依家各位咧就上嚟咧就行過嚟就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可以話啦，係我對母校嘅一點嘅貢獻。講到呢度咧，我插入少少，其實呢度咧就叫做港大站。咁但係呢個咧原來都打咗好耐交嘅，因為有啲人就話叫寶翠站，有啲又話叫即係呢度附近好多人噶嘛，咁有好多名嘅。咁啊，主席好犀利啦，就叫做港大站咁啊，我哋唔叫大學站添。咁咧就會即係於是有個 Hong Kong U Station， 真係呢個好犀利，呢個係唔簡單爭翻嚟嘅，唔好以為咁容易。咁所以咧呢個絕對公平嘅，不過係即係爭翻嚟嘅。咁講翻呢本書咧，實際上咧就係我想借我工作嘅生涯，反映翻香港過60年嘅發展近代史。呢60年係點樣咧？60年、70年代，好多你哋都未出世。嗰陣時移民潮嚟香港，香港社會一半係好貧窮嘅，好貧窮，係以做製造業、車衣、塑膠、玩具、假髮出口為主。咁嗰陣時有兩個現象，依家冇咗啦。一個咧就一片片嘅木屋區，大家睇過九龍城寨就知道佢其中一個就係嗰度，咁我亦都喺嗰度做過嘢。第二個現象咧就係貪污好普遍，咁我兩樣嘢咧都有我份，唔係話貪污喎。拆木屋咧就我大學畢業第一份工，叫做清拆組。咁本書裏邊咧有啲九龍城寨嘅相片咧，就係嗰陣時我入去登記嗰啲木屋，第日都係清拆。第二樣嘢咧就係基達爵士咧叫我入去幫佢手搞廉政公署咁呢兩樣咧就係我第一份工喺政府做嘅時候咧所做過兩樣工作。80年代咧就大陸開放啦，改革開放，有咩發生咧？就係香港啲工廠北移咧，香港咧就由一個製造業中心變咗做轉口港。咁亦都同我有關喎，因為嗰時候啱啱咧就做貿發局咧就起咗會展啦。會展嘅好處咧就係可以搞好多工業嘅展覽會，個展覽會咧就令到外國嘅買家嚟呢度咧落單，但係製造咧就喺大陸做啦。咁香港咧就由一個製造業中心咧轉咗做一個轉口嘅中心啦。與此同時咧，金融業興起啦，咁我咁啱又揾到份工啦，係做投資、金融同埋股票。咁嗰陣時咧，我就俾老闆咧派去倫敦同紐約開分行，喺嗰度推銷香港股票。咁令到我最滿意嘅咧，就係做咗一單咧喺華爾街嘅股票交易。咁呢單交易咧，令到華爾街嘅大行咧就留意到香港係入大陸嘅門戶，跟住咧好多啲大行，日本啊、歐洲啊、美國啊都嚟香港啦。咁就香港國際金融中心雛形嘅開始啦。到90年代至到呢個金禧年咧，香港咧就升格轉型啦。嗰陣時咧就係交通系統，我咁啱咧就做地鐵啦。今日起咗機鐵啦，
機節上蓋咧就 IFC、ICC 啦，又搞八達通啦。咁跟住咧，我又走去電營嗰度咧做 CEO 啦。咁喺電營咧就搞咗 Now TV 啦。因為咧電營嗰陣時咧，嗰啲固網咧已經係唔係好受歡迎啦。咁我就話不如用個固網啦，就轉咗做寬頻同埋播電視，係咁搞出嚟嘅。咁有兩點係要講講。一點咧就係大陸嘅開放，大陸呢50年嘅奇蹟，令到我哋做大做強，俾咗我哋好多機會。亦都香港咧係對大陸嘅開放同埋呢個經濟嘅建設咧係出咗力嘅。咁我自己嚟講咧，每一件工作咧都係返大陸做咗啲嘢。貿發局嘅時候就吸引大陸嘅工業嚟香港展覽，亦都咧喺大陸咧係開啲工業園俾香港啲工廠上去大陸係做製造。地鐵時候咧就喺上海、北京、深圳起咗地鐵線。咁機場咧更加係咧係我哋喺上海做管理，喺珠海做管理。咁仲有一點咧就係我嘅工作生涯就係以喺機管局完成三跑系統係作為一個了結。咁我覺得咧自己都非常之係安慰，係做到呢樣嘢。好嘢，我哋為佢鼓掌。其實阿 Jack 真係好特別咧，就係佢嘅古仔係差唔多串連晒香港所有嘢噶啦。仲有由小學開始計喇沙啦嚇。咁或者咧，我就攞咗呢本書入邊好珍貴嘅相出嚟，幫佢哋大家記一記翻下。我哋可唔可以去嗰啲相嗰度？阿 Jack 嘅古仔咧，真係我哋做電視劇咧都有排做啊！即係由個街童呢個廣州街童開始嚇，真係街童嚟嘅喎。咁樣你睇下邊個係佢啦嚇，最靚仔嗰個啦，高大嗰個啦。咁入邊有講，本書入邊有講咧，佢綁住條紅領巾做嗰啲少青隊，好勁嘅，好勁嘅。不過就冇嗰陣時冇乜相嘅，所以冇嗰啲綁住紅領巾嘅好威水嘅相啦。嗱，呢一度咧就係佢嗰個年代啲人搭火車。我諗啲年輕嗰啲啊，即係Richie 啲同學啊 ，Isaac 嗰啲咧冇乜見過呢啲嘅。原來咁樣上火車嘅，大家都係爬入去嘅咋，就咁。嗱，呢個就喇沙嘅舊校舍，最特別嘅係咩？有架飛機而家冇啦，呢個好珍貴，呢個唔係AI 做噶吓，真嘢嚟噶，photo 唔係 Photoshop 嘅，即係以前嘅喇沙舊校舍。呢個最靚仔嘅就係佢噶啦。咁嗱，你一路睇住咯，即係靚仔係重要嘅，一路係即係好多嘜頭相嘅。嗱，呢個咧就其實係1911年嘅香港大學，唔係佢入嚟讀嗰陣時。不過咧呢張相係好經典噶啦，咁亦都阿 Jack 咧係入到嚟港大之後，佢係好認同、好 proud of 香港大學。咁入咗 Richie 之後，佢話佢連隻鞋啊，幾乎係嗰個鞋面嗰度都繡埋香港大，寫埋香港大學嗰度，所有皮帶啊咩嘢都係。咁佢所以佢嗰陣時90週年咧就做咗呢本書嘅主席，即係個好重要嘅書啦，叫做 Growing with Hong Kong。The University and its Graduates 係90週年嗰陣時嘅巨著嚟嘅，咁咧就嗰陣時幾個校長就都好中意呢本書，尤其是徐立之咧就嗰陣時幾個校長一齊影咗張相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入嚟，我始終唔知呢度邊度嚟，就唔似 main building， 即係咪唔似係 main building？ 我哋自己港大啲人都認唔到係邊度嚇。Cam Lorna 係可能係啦嚇，咁呢個佢咧，即係左邊第四個嗰個就比較惆悵啲，但係原來 Richie 嗰件衫咯 ，Richie 件衫，但係原來成家嚟晒咁緊要，你睇大件事啊入學，咁嗱呢個咧犀利啦，嗱呢個 Isaac 嗰啲要記住啦嚇，港大學生蘇澤光軍啊嗰陣時叫做即係咁緊要㗎嚇，咁佢亦都因為 Isaac 咧，佢就做咗好多地方，去好多地方做過，所以以後再 post 喺嗰度咧就一啲都唔驚啦。咁我哋今日有 Isaac 嘅同學主席喺度，佢可以翻去同啲同學講翻，即係 Isaac 都幾勁。呢本就係 Growing with Hong Kong 啦，The University and its Graduates 同埋90年傳承故事。呢本書咧就即係都嗰陣時係好特別嘅，亦都係
即係再寫唔翻㗎啦。咁入邊有講好多當時嘅政治人物啊，成個香港嘅嘢點樣發展啊咁。咁而家你會睇翻就會發覺呢本書都係再出唔翻㗎啦。咁而家 library 係有嘅。嗱呢個就係 Centennial Campus 啦，就係100周年校園，係阿 Jack 做主席嘅。咁嗰時起又難，籌錢又難。咁阿 Jack 都落咗好多功夫嘅。咁你知道佢打過好多工，見過好多人，有好多人物，亦都好多人信佢會起得成，亦都信佢咧唔呃錢。所以咧嗰陣時籌錢咧就係比較順利嘅。佢亦都撳低咗好多錢啊！如果唔係咧，越起越貴咁嘛，你知道。所以咧就交到貨。咁嗰陣時係阿徐立之亦都好多謝佢，即係可以孭起呢個重任。咁當然啦，亦都有嗰個好有名嘅叫咩8個 lift 啊，係咪8層樓定8層樓嘅，應該係8個 lift 添啊嘅我哋嘅嗰個 elevator， 即係嗰個升降機，好唔簡單。咁嗰陣時人哋話使唔使咁多啊？咁而家發覺唔夠啊！即係大家放學就知道，一陣走都知道啊，要排隊㗎。嗰個一路落到去堅尼地城嗰個。嗱呢個咧點樣緊要咧？就係即係嗰陣時你應該係做 A.O. 啦嚇，就去做拆木屋啦。你講得好聽叫遷拆組啦，仲有個唔知咩名。即係佢除咗呢啲木屋，呢個木屋區啦，寮屋區啦嚇，咁然後就做到山泥傾瀉都要睇埋啦。即係好多經驗啊！然後咧就呢個九龍城寨呢個係景嚟嘅啫，但係咧佢就係嗰時喺喇沙讀咧，就居然可以買飛入去睇脫衣舞，所以真嘅，佢有寫嘅，啲人就話四眼仔你坐後邊啦咁，咁咧就即係證明佢係真係去過城寨，又真係有份拆嘅，唔係講笑。冇人跳，唔係好多人入過去睇脫衣舞我諗。咁嗱呢張好特別啦，呢張係我其中一個問咗佢好多次，佢都答唔到我個問題，就係我話呢個係佢太太嚟嘅，咁佢哋做 A.O. 就會去進修咁啦。咁我就話點解你一生咁精彩嘅 career， 咁多咁唔同嘅工，但係女朋友好似冇乜嘅，老婆得一個嘅。咁我就始終都唔係好明呢個秘密喺邊度，冇乜緋聞㗎嘛。好啦，咁咪好多係跟住佢嘅，但係你睇住嗰陣時嘅即係證券營業中心就咁嘅樣嘅咋，好簡單嘅咋。好啦，咁亦都係做到美林最大單一股東已經好大件事啊。咁你好多嘢咧，呢張咧就特別啦，最大個樣咧就叫做黃霑。咁咧就係因為黃霑同佢係老友嚟嘅，咁我拉尾都發覺點解咧？原來阿 Jack 咧，如果唔係做呢啲工啦，佢就應該去咗做棟篤笑啊！佢都好勁嘅，即係同黃霑有得傾嘅，同埋佢英文又好好，黃霑英文都好好，但係阿 Jack 嘅英文都好好，咁即係阿 Jack 就曾經俾阿黃霑唔知係咪私下傳授啦，咁佢喺90週年嗰個 dinner 度，就咁棟篤笑對住2000幾人。嗰啲人唔走喎，真係坐晒喺度聽。咁我哋話哇都好吸引，所以咧係阿 Jack 係即係唔係淨係虛有其表嘅，真係都會講到好多笑話。咁佢個老友就係阿黃霑，咁你會睇到本書入邊講咧，就係好笑嘅。黃霑同佢喺喇沙識嘅，咁啊喇沙咧就要吹口琴啊，好似吹口琴。咁然後咧就黃霑就考佢吹口琴，考完之後話得啦。你去最尾嗰排啊！咁咧，一來就唔怕走音，二來又有個同學企喺度頂住檔咁，即係好好笑。咁佢哋兩個好老友嘅，你估唔到兩個好唔同嘅人，但係好老友。好啦，下一張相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噶啦，就係會展啦。咁啊同佢好有關啦。咁會展嘅好多嘅節目項目咧，陣間會睇到同佢。嗱呢張咧真係影到佢幾好，好似梁朝偉咁。因為證明咧，你個樣要有翻咁上下，你先同啲英女王啊、王夫啊，同埋鄧蓮如啊嗰啲可以行埋一齊，都似樣啊！嗱，呢個咧就唔係佢嚟嘅，不過就係嗰個年代嘅膠花嘅唔係膠花 sorry 嗰啲嘅女工嘅鱷魚恤嘅廠啦。咁一路睇住嗰個growth， 呢個咧就係好係呢個商務嘅功力啦，幫佢抄到呢啲相嚟到解釋埋嗰陣時嘅年代啊，因為好多都未必諗翻起嗰陣時係點樣。嗱，呢個又係啦，兩個明星，一個朱鎔基，一個蘇澤光，咁啊都似樣嘅，即係訪問貿發局，咁嗰陣時都好轟動噶，即係呢個咧就係大家知道啦，浦東啦已經變咗咁樣啦。嗱，呢個時裝節，而家我哋覺得好普通嘅嘢啦，但係嗰陣時係大件事嘅。書展亦都係佢嗰陣時喺
貿發局開嘅，咁所以到而家書展已經成為我哋生活一部分啊，年年都去，哇，趁墟嘅。咁今年7月咧，阿 Jack 嗰本書都會正式喺書展度同大家見面，咁所以佢有啲嘢佢自己做出嚟，自己翻去咧，佢都覺得好有意思，即係一手做出嚟。仲有啦，地鐵上市啦，我記得嗰陣時佢講咗啲好古怪嘅嘢嘅，佢話地鐵上市咧最緊要咧就係嗰啲公公婆婆咧都有得賺，唔會蝕咁。咁我話嚇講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原來真嘅，因為地鐵上市好大件事嘅，咁好多真係公公婆婆咧，或者啲老人家係買咗諗住嚟靠佢噶啦。咁如果你個地鐵跌到緊要咧，係好攞命嘅，即係其實關乎大家民生日常。後生嗰啲可能唔知啊，我哋嗰時聽到都覺得，係喎，呢個係一個大嘅 public utility 上市係好特別嘅嘢。係啦，呢個啦 ICC、IFC 啦，有關佢事啦嚇，即係都有啦。另外咧就係呢個啦，就係九龍站，即係個地鐵咧上蓋啊，又要整呢樣整嗰樣，咁好多嘢都係佢嗰陣時嘅諗出嚟。八達通啦，呢個係佢嗰陣時嘅嗰陣時 launch 係好巴閉，而家當然有好多嘅 electronic monies 嘅嘢啦，但係嗰陣時嚟講咧，係八達通係好大嘅突破啊，差唔多好似而家啲 DeepSeek 咁樣噶啦，即係已經係一個咁樣嘅 electronic 嘅 money 咧，就係成為咗唔淨止香港同埋好多其他地方抄嘅。嗱呢個啦，呢個咧你見阿 Jackson 都去巡噶，咁都幾真嘅，即係佢係自佢之後咧，個個都要去巡噶，就係要咧夜晚去探下啲員工啊，着埋嗰啲工程衫啊，咁咧就成為即係地鐵嘅一個幾習慣嘅一個公。即係嗰啲老總都要落嚟探下，然後要一齊捱下咁嘅。呢個啦就嗰陣時嘅 Now TV 好大件事㗎，新嘅電視啦。咁啊電視又關佢事啦，金融又關佢事啦。呢個好啦，娛樂圈又關佢事啦。真係有個梁朝偉喺度嘅咧。咁咧 Jack 係可能貪玩啦，亦都可能多才多藝啦，亦都可能恨做明星啦。於是咧，你會見到Basel之後咧，就有呢個啦，電影發展局啦。咁其實佢做咗好耐電影發展局嘅主席，咁就後邊有好多明星啊，包括黃修平唔係明星，好多導演，好多新晉導演，包括黃修平啊，呢啲就係嗰陣時嘅好多新晉嘅人啊，都喺度。咁啊，佢係坐中間啦，咁所以好多電影人都記得阿蘇澤光，亦都嗰陣時開始有嗰啲資助電影嘅分定出嚟。呢個啦，又去做埋 orchestra 喎，咁佢就話佢唔係好識音樂，我唔知啊，都識口琴嘅，咁啊做咗 Philharmonic 嘅主席啦嚇。然後自己咧佢係唱歌嘅，卡拉 OK， 所以咧可以好多工做。不過咧，有一樣嘢係我都未聽過佢唱歌，但係我知道佢成日同啲好多社會人士唱歌，唔知係咪唱歌順便傾生意啊？但係你跟住咧就會睇到一啲嘢啦，三跑好大件事嗱，呢本書入邊咧有一度佢唔係寫得好清楚嘅，就係咧當特首揾佢做機管局嘅時候咧，佢就問有幾揾佢做機管局要起三跑，佢就問。有幾多人反對啊？係嘛？你見唔到佢點答你啊？唔講咁啊？數咗都唔夠3萬 ，OK 啦，做啦。咁啊，阿 Jack 係冇乜醜聞，又冇乜緋聞。冇乜醜聞，我諗係我以我觀察咧，佢係一個好小心，係一個傳統 AO， 以前嘅傳統 AO， 即係話我唔會同人嗌交，我係會點樣？我哋叫做 mitigate risk， 即係話我會將啲風險減低。避開佢。如果我知道有好多人準備埋嚟懟我嘅時候咧，我就會用一個好溫柔嘅方法化咗佢，就唔係同你騙過我咁嘅。咁所以你見到佢係冇乜人同佢嗌交，佢都冇乜敵人。咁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其中一樣難嘅咧就係點樣唔好得罪人，同埋唔好令啲朋友唔開心。所有朋友都要開心，即係所有啲同學都要開心。咁呢個係好難做嘅。所以三跑都好順利起到啦嚇，大家都會發覺，即係當初係有好多環保人士啊，或者係其他反對。咁究竟點樣可以唔覺咁啊輕舟已過萬重山，卒之起咗嘅咧？咁就唔知啦。但係而家大家都會覺得哇，好彩起咗。如果唔係我哋追唔上時代啊，人哋個個都已經咁啦，你而家先開始起咧，係唔掂噶。咁嗱，你又見佢咧，三跑都係嘅，都係中意着埋件衫落去巡場嘅，所以佢啲同事咧都好歡迎佢。但係亦都好怕佢成日會中咗落嚟。係啦，咁佢係做埋呢個射水禮先至啦。呢個咧就緊要啦，係佢一個大 farewell party 啦
係機管局同佢嘅同事搞嘅。咁但係第一就係佢嘅同事搞，同時咁佢只係請咗好少人嚟嘅啫。第二，錢係全部佢自己出嘅，即係佢自己搞自己嘅 farewell party。咁咧，咁機管局嗰啲同事咧係要特別大聲講，係佢自己俾錢嘅，唔係我哋吹風數。咁第三咧就係揀唔知5點鐘啊，定係4點幾咁嘅，即係話咧5點零就完噶啦。咁咧就唔會阻大家啲放工時間。咁所以佢啲同事係好開心㗎，個個都嚟。第一係唔使俾錢，第二咧有得食，第三咧就係可以準時放工。咁啊，所以好開心，好開心。唯一咧就係個個諗住佢嗰日會唱歌，點知咧佢叫大家一齊唱朋友，唱到中間嗰段，佢就話多謝大家，我而家走啦。即係唔等你哋完咗，噓住佢簽名啊、影相啊，唔影又唔好意思啊，於是排晒隊啊，或者又叫屈佢唱歌，或者佢叫唱歌，佢自己又唔唱。即係雖然我見到佢好激動，好想唱，但係佢都忍住唔唱。即係唔好好似成個 party 玩得太盡，亦都唔好唔好好似唔願走咁。咁我都覺得哇，見佢含淚咁冇得唱歌而走。但係咧就大家又好開心，因為咧就唔捨得佢之餘咧，又唔使喺度控住影相，大家唔排隊又唔好意思，排隊又好長龍咁樣，咁然後就夠鐘啊走嗰時個個好開心，讚到不得了啊！呢個老闆真係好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搞 farewell party 嘅一個技巧嚟嘅，我覺得呢個係阿 Jack So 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一個俾大家睇到嘅 gesture 咯。好，咁咧就阿 Jack， 你而家有咩補充下？你嗰啲佢嗰啲其實呢本書咧好緊要咧，就係阿毛總幫佢定嘅，就係不說不可能，就係講呢個從商嘅好多嘅MBA 好想聽嗰啲咧，即係點樣去 manage 啊，點樣咩嗰啲。咁嗰度咧有好多嘢大家可以問，咁亦都有好多香港嘅歷史或者傳聞你可以問，亦都有好多其他嘢嘅你可以問。咁咧就你有咩補充先？冇咩補充啦，你都講得好圓滿啦，你咁喺利馬竇宿舍做嗰啲嘢，佢哋都知道晒啦，唔使講。我諗唯一想補充嘅就係呢本書咧，嘅原本嘅目的咧就係想感恩，要多謝我父母、我啲朋友、我啲同學、我啲同事咁多年來俾我嘅機會。係做到啲嘢，同埋咧，我想講自己咧就係受到香港呢啲打不死精神、無事不可能嘅精神啊啟發。咁亦都想希望呢本書咧係對年青一代咧係有同樣嘅啟發，係為香港創造第二個50年嘅黃金時代嚇。好嘢，好多謝晒先啊！咁好啦，不如我而家就 open 大家可以俾啲 comment 啊，或者你記得以前同佢一啲嘅故仔啊，佢未寫落去啊，或者你睇到啲嘢，或者你有啲比較深奧啲關於香港嘅發展啊，或者一啲歷史嘅進程啊，可以問下佢嚇。咁係先係阿謝世恩校長，即係俾個咪佢。係阿謝校長唔該。俾個咪。阿謝校長咧係得，阿謝校長咧係唔得㗎，佢要出嗰邊啊！謝校長咧係香港大學校友會嘅前主席，咁咧最緊要咧就係佢咧就係校友會嘅 honorary patron， 咁所以咧就大家都好熟嘅，係啊。校長我兒時嗰陣時咧係香港灣仔嘅街童，灣仔街童咯。我有兩個問題啊，第一個問題就輕鬆啲嘅，我話點解徐教授你請阿 Jack 嚟坐就多過講嘅？你話你頭先讚佢係棟篤笑啊嘛，咁應該咧，我期待咧係阿 Jack 有講笑㗎。咁第二個咧同街童有關嘅，即係好認真嘅，就話係真係其實係香港50年代係真係好多街童，我係其中一個啦。當然你係更加資深嘅廣州街童。如果你而家時光倒流，去翻嗰陣時候，咁你點樣鼓舞或者鼓勵嗰啲街童，每一位街童係可以做一個成功嘅，好似阿 Jack 你咁樣嘅一個人版咧？首先我咧就係要好謙恭咁講啦，
我自己成日都覺得自己唔係好成功，但係我得到機會係好多，所以係好夠運。由大陸嚟到香港，我第一次咧係翻去嘅，因為我要為國家做出貢獻，咁啊翻去廣州啊。第二次咧，我媽話你不如喺香港做貢獻啦，咁我先留低啊。咁有幾個轉折點咧，都係好夠運。咁嚟到香港唔識英文，點解入到喇沙啦？咁裏邊有講，依家唔使重複啦。咁啊入到港大咁跟住咧我就即係好夠運就係咩咧？第一啲機會咧都嚟揾我。第二咧就係我中意係去學新嘢，接受新嘅挑戰。每一份工咧都係一個難題嚟嘅。每一份工咧都要我去解決一個問題。譬如地鐵，點解地鐵咧？就嗰陣時咧爭拗得緊要，應唔應該起機鐵？邊個俾錢起機鐵？咁啊，我就拍下心口，唔使你俾錢，我自己搞掂。咁所以就係搞咗地鐵上蓋呢個咁嘅概念出嚟。機場又係，機場話你點會立法局攞千幾億啊？我話唔使啦，你俾我自己搞掂啦，我發債搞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每一個工作咧都俾我個挑戰一個機會。咁我咧個人咧就想學嘢。第二就咩咧？就係我凡親做一份工作咧，我全程投入，同埋咧揾到興趣出嚟。嗱，我又貼一貼啦。嗱，叫 Richie 啲同學啦，睇睇第15頁，第15頁，最尾嗰段獨自待在廣州的我，睇下你識唔識讀中文先？你讀啊，係啦。獨自待在廣州的我，第15頁係啦。得表哥的照顧，他有糧讓我換來食物。母親察覺很難同你靠表哥照顧，不能再容許我繼續下去，於是親親回廣州，帶我經澳門坐船到香港。好啦，呢句緊要。這一次，他下定決心，不要我回去了，說你就留在香港貢獻祖國吧。係啊，佢阿 Jack 嘅媽咪好犀利，你就留在香港貢獻祖國吧咁。因為嗰陣時阿 Jack 就話：我唔中意喺香港呢啲咁嘅資本主義社會，有咩好啊？呢句好精彩，大家真係要揾揾。即係佢嗰陣時係嚟咗香港要走翻去嘅，唔肯留喺度，因為太資本主義啦。點知咧個阿媽就話：你就翻去嗰度，留喺香港貢獻祖國咁。咁啊呢句嘢原來都幾啱使，隔咗咁多年。咁啊入邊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小故事咧，包括佢哋啲喇沙點樣去約女仔啊，然後佢自己，喂你好論盡喎，不過即係你會覺得，但係傻傻地都好似幾聰明嘅嚇，即係好多好有趣嘅故仔。好，即係仲有邊位想問下或者回應下嘅？尤其是關於佢嘅即係香港嗰個轉變。係Alex 唔該。即係咁啊！我好欣賞你一件事，頭先阿陳教授欣賞嘅就係你係想令到其他人都開心嘅，即係做每件事咧就唔會話引起有一啲嘅即係反對或者太多反對。咁呢件事咧就我其實喺60幾年前咧都仲係學緊嘅，咁好欣賞你係我哋師兄，1969年畢業。第二樣嘢我想講咧就係我個問題係問咧，黃霑先生喺1960至63年香港大學，你係66至69。點解你會同佢喺喇沙書院嘅口琴隊度有交集咧？個時間唔啱喎，除非3年畢業之後翻去喇沙又教。嗱，可能我中間記錯咗啲啦。不過佢兩個係老友，同埋佢哋喺 Richie 咧係唔知係同期定係咩啦？因為有好多嘢係夾嘅佢哋。咁亦都阿黃霑咧就唔係幾中意啲校友活動，即係港大嘅校友活動出席。但係好多嘢咧，佢就託阿 Jack 講出嚟，咁所以阿 Jack 喺90週年嗰個3000人嘅大 dinner 入邊嘅棟篤笑咧，當時阿 Jack 話俾我聽係阿黃霑有啲嘢教路嘅，同佢練過，但係黃霑自己又唔嚟，咁但係佢又講得好勁咁，我話咦果然有人教路喎，即係原來黃霑同佢好似好唔拉楞嘅樣嘅人咧，其實係即係非常之老友，所以頭先你哋睇到嗰張相咧係黃霑嘅 funeral。
係阿 Jack 唯一幾個講嘢嘅人。咁啊 Jack 係代表咗好多嘢嘅。黃霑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好有天才嘅人，就係我亦師亦友。佢係早我喺喇沙早我起碼5年啊，有5年。咁啊，我識佢嘅時候咧，就係入口琴隊嘅。正如佢話齋嘅，你都口琴都吹得咁渣，你企喺後邊啦。我同佢熟咧，就出嚟做投資銀行同埋股票嘅時候，咁我嘅老闆咧就叫馮景禧。咁我諗好多都未聽過佢，但係嗰陣時咧，佢係股票王嚟嘅。咁佢就同阿黃霑咧係好夾嘅。咁變咗咧，我亦都同佢咧係熟絡咗。佢個人咧就係放蕩不羈。你知佢啲粗口咧，就係即係冇人可以破佢紀錄㗎，可以講10幾個字都係粗口嚟嘅。咁啊，但係佢即係斯文起上嚟咧，又可以寫到最斯文嘅歌詞出嚟。同埋我真係見到佢咧，人哋嘅10步成詩，佢10步成歌嘅。喺間房嗰度行嚟去咧，就作到0時10分出嚟㗎啦。咁啊，佢個人咧就係放蕩不羈，但係咧就好重友情嘅，即係佢朋友唔多，但係咧就好中意朋友。咁我亦都幫過佢，因為佢咧個人咧依家講唔怕啦，大家都知啦。佢使錢咧就真係冇上數嘅啫，晚晚都即係大魚大肉就請晒啲朋友。咁佢做間廣告公司咧，後來都要賣。咁我又幫佢賣咗間公司，咁佢又攞翻啲錢，咁即係好多嘅啲交往咧，就係我同佢咧就係比較係親密嘅。咁啊，後來佢過身咧，咁所以咧就亦都有一個心靈相通，就係佢好耐冇揾我，原來佢咧就係大病嘅時候佢唔揾你嘅。係享樂，知道咩邊度好食，邊度好玩，佢去揾你。個人係咁樣嘅。咁我想揾嘅時候，佢太太就話：佢都留低個遺言想揾你嘅，你幫佢搞嗰個紀念會啦。點搞紀念會咧？就唔係喺殯儀館啦，因為有2萬人出席啊嗰次，喺大球場啊。咁我始終都同政府有啲關係啦，就幫佢攞大球場，所以就搞咗個。哇！原來有關係㗎。係。不過嗰張相係啊，我唔記得咗解釋，係點解咁特別嘅咧？佢個人咁大，即係阿 Jack 咁細嘅咧，就係咁解啦。即係嗰張相係大球場嚟嘅。嗰陣時我諗有啲人都會記得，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追思會嚟嘅，即係唔係一個就咁一個 funeral 咁簡單啊。係阿潘麗瓊係。阿 Jack， 你記唔記得我？我想講有一次咧，就係應該係 Hong Kong Federal 嗰個 luncheon talk 喺中環你講嘅。係啊，呢個人可以咁叻嘅，即係真係棟篤笑住一個即係 talent。香港嘅中國人好少嘅，即係中國人講嘢咧，你知啦，比較。即係好似西方人，佢係有一種西方政治家。哇！政治家。好啦，咁咧咁跟住聽完之後，我就當時我做出版社，我自己話我約咗你，我俾佢出書咧，你個經歷咁特別，佢心動嘅，因為我當時幫阿張偉文，我送俾你，你留翻俾我啊。咁咧，我仲記得你講嘅係呢句説話，其實我都可以 record 到。你當時咧就 A.O. 啦，咁你點樣識馮景禧？你同我講。你話你兩個咧唔知去參加一個嘅乜嘢儀式，你兩個遲到，於是你兩個坐咗喺後邊。咁馮景禧咧同你傾咧，就覺得呢個係人才，佢要鼓勵你走，係咪啊？或者你走之後咧，馮景禧好特別嘅喎，佢又好似好迷信，咩上船你記唔記得？你講上船佢又話：哎呀，我咧馮景禧咧，我就唔知點樣，唔知係唔可以同水有關定唔知點樣嘅。但係點知後尾佢又即係，但係佢好特別，即係馮景禧我聽人講，哇！呢個好〜即係好 legendary 嘅人，但係咩到我嘅 time 嘅時候已經過咗身，我冇不知點算。
跟住我講，咁你講你點樣諗到用地鐵嗰種方式，即係 combine 咧，即係用物業嘅發展去 subsidize 嗰個發展，又講你點去清拆。我記得成日有人講唔關你點樣拆屋啊咁講，哇！真係好精彩。咁但係好可惜，後嚟冇成事出書呢件事，但唔緊要。我相信黃總咁我所以今次呢本書真係好開心。即係最緊要係出到呢本書，因為中國人都係好避忌嘅。我揾過唔多人出書，因為好怕得罪人。咁但係咁珍貴嘅 wisdom 啦、智慧啦，能夠出咗嚟，我哋可以去傳承，最緊要係我哋好幸福可以做呢樣嘢。咁我冇咩其他嘢講咁我少黃霑，因為我同阿霑叔係幾熟嘅。其實我想講下黃霑呢個人真係冇得頂。其實我去揾佢嘅時候咧，只不過係因為我當時咧寫緊阿葉劉嘅身世，葉劉身世好特別嘅。咁咧就我諗下俾黃霑同葉劉嘅細佬係。即係TVB 嘅同事，佢就真係用好靚嘅字覆我，每次都約我去屋企請食飯咁樣。佢一次同我講，佢點樣想自殺。佢嗰時你就清楚，佢住喺灣仔，即係佢後嚟因為要投資電影啊嘛，唔知冇錢啊，咁佢就住喺灣仔嘅頂樓。佢指住我就住喺嗰度，我想死嘅，差唔多想死，即係自殺。但係佢個人好有情有義，佢係即係佢嗰時揾租咗。下角度個 office 拍電影啊嘛，但佢真係拍唔到，但佢都借錢又好去還，即係俾翻晒嗰啲片酬人，又係好，即係好好嘅人，即係佢係一個完全唔計較，對我啲後輩其實有咩主動我講，次次請我食飯啊咁，係好好嘅都唔知。好，唔該晒，多謝太多啦，多謝阿 Carmen 嘅分享嚇。咁即係證明嗰本書即係真係好值得出啦，同埋可能係佢。而家出咧，可能係特別有意思嘅，因為已經完晒成個嘢啦，咁就變咗唔使喺中間嗰度，因為你嗰陣時都仲係你又細個，佢又細個，咁都未出得嚇。咁今次呢個咧就係好多人都覺得其實喺講緊話阿 Jack So 諗緊出書嘅時候咧，已經有阿陳婉瑩教授都喺度。陳婉瑩教授聽到就話：喂！一定要叫佢出喎！呢本書唔係淨係講佢㗎，講香港嘅發展啊，淨係講佢就冇所謂啦。即係香港嘅發展又拉到咁多人，即係除咗金融啊、行政啊同埋商界之外，仲拉埋呢啲文化嘅嘢，包括電影啦，包括黃霑啦，即係咁黃霑又咁啱同佢有個姻緣，而係你都會睇到，即係我哋香港嘅當時嘅人才同埋嗰啲領袖啊，係幾咁燦爛，同埋原來係拉到嘅啲嘢。即係原來係有好多嘅互相嘅增長嘅咁所以即係呢本書除咗係有好多個人嘅角度啊或者其他之外咧，其他嗰個香港嘅發展啊，同埋嗰個財經嘅發展啊，亦都睇到唔係淨係我哋跟住個潮流，係可以創造潮流，可以創造到好多嘢。咁阿 Jack 成日就講我想出呢本書咧係感恩，同埋話俾大家聽咧，香港係做得到。咁我諗有好多咧，好熟悉香港嘅歷史啊，或者嗰個時代發展啊，包括財經啊各方面嗰啲咧，就可以更加多嘢，即係問下 Jack 或者回應下。小姐，係。首先好多謝 Jack 嘅分享啦。咁就第一次見你係 Time Auction host 咗你嘅 sharing，咁都聽到你好多嘅分享，好 appreciate。咁我其實即係好期待讀呢本書啦。不過我想問一個同呢本書可能未必有關嘅問題，但係唔好意思啊，個咪唔係好得，換一換係。我好想聽下你個睇法就係你做過 TDC 啦，咁而家 Trade War 啦，即係你做過基本局啦，咁之前就 Covid 啦，又飛唔到啦。即係你有好多公司上市，而家即係香港嘅 IPO 都麻麻地啦，即係 stock market 都唔係咁好啦。咁香港點算咧？即係之前當然做得好好啦，香港即係過去嗰25年或者甚至講20年，咁將嚟嗰25年，即係 going forward， 你覺得即係香港應該點樣 position 自己？尤其係而家咁 geopolitical 咁大 tension 嘅時候。咁我都仲係特首顧問委員會，咁喺嗰度都發表咗一啲意見嘅。但係香港咧就始終都要堅持住，盡量發揮自己嘅優點，配合國家嘅政策。自己優點係咩咧？就係金融同埋國際關係方面。
國家政策咧就係咁多年來，我頭先講咧就係俾咗香港好多機會，亦都俾咗香港好多機會去貢獻國家。咁今日我哋即係到呢個階段，經過暴動、經過瘟疫之後，點樣能夠創造咗一個新嘅局面出嚟咧？咁我諗今日喺度咧，就係我冇資格啦，係講一條道路出嚟。但我相信咧，特首同埋佢嘅班子咧，係已經心中有數咁而且咧係國家嘅領導層咧，俾咗好多指示我哋嘅譬如點樣大灣區啊，點樣高科技啊，點樣配合國內向國際嘅發展啊，各方面啊，始終香港係一個好獨特嘅地方。我始終係懷住個信心，亦都香港試過好多次咧係起伏，每一次咧都係翻身兼夾啦，係比以前更加好嘅。咁今次咧亦都係我相信咧係唔會例外嘅。咁當然目前咧有個大嘅問題咧，就係美國咧即係嗰個總統啦，就日日都唔同啊，唔知佢想點啊。咁但係我主要咧係自己堅持住自己嘅宗旨，同埋知道自己嘅位置係點樣嚟配合國家嘅發展。我相信係做出前途出嚟嘅。犀利犀利。其實咧，呢位小姐啊，有個問題係嘛？係啊，呢位係 Isaac 嘅而家嘅現任主席，我唔記得咗你叫咩名，係啊。係 Daphne， 係啊。而家香港大學有個叫 Isaac 嘅會啦，亦都係好多間大學都有嘅。咁但係呢個係香港大學嘅最有歷史嘅一個學生會嚟嘅。我諗我作為香港大學學生，我對喺香港大學讀書時候嘅經歷我都好有興趣。喺本書裏邊你都提過香港大學嘅經歷令到你成為一個更加敢作敢為嘅人。我都想知道喺大學呢段經歷裏邊點樣令到你之後嘅路更加敢作敢為咧？同埋作為一個讀政治同公共行政嘅學生，我都好有興趣想知道就係你會覺得如果之後嘅年輕人，即係好似我哋都好想為香港作出貢獻嘅話，點樣喺大學呢4年嘅時間，你點樣可以？有啲乜嘢係我哋會裝備自己嘅嘢？好在你講係敢作敢為，唔係胡作胡為。咁首先我想介紹下 Isaac， 呢個咧係我諗簡單譯就係國際經濟學生聯會啦。咁佢主要嘅活動咧就係舉辦經濟學嘅學生交換啊，即係暑假嗰幾個禮拜咧，就喺美國派個人嚟呢度，香港派個人去美國啊，去法國。咁我咧就係所謂敢作敢為咧，即係唔係幾讀書啦，就專去搞震啦。咁1968年咧就係創立咗呢個 Isaac 嘅香港 chapter。哦，你創立㗎？係啊。哦。咁自己一個人咧就周圍去揾公司俾個位出嚟，咁終於揾到個位，咁咧就美國嗰邊咧就話好啦，我俾個位你喺邊度咧 ？Portland, Oregon。咁翻到嚟啦，我話 Portland, Oregon 有問題，嗰度有冇搞錯啊？如果我去都去 New York, San Francisco 啦，你去啦，你自己去啦。終於咧就我自己抵諗啦，咁我去咗。實際上咧，咁多年來 Isaac 好似成幾千人係嘛，參加過呢個交換學生計劃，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計劃嚟嘅。就政府都注意到呢個計劃咧，就佢亦都係搞一個並行嘅一個計劃，係令到香港多啲大學生能夠取得喺外國工作同埋學習嘅經驗嘅。我好希望咧就係同你哋，我去過一次噶啦，你哋嗰個 graduate 嘅 gathering， 人山人海啊，個個都依家成為咗呢個香港商業界嘅中堅嘅分子嘅。咁你話點敢作敢為咧？
亦都要多謝香港大學俾我呢個機會。正如我頭先講，入到嚟咧就揾到個自由，就唔係咧由朝到晚都係聽神父話。自己可以咧係睇下咩係可以自己去做，自己去創作啊。咁所以就即係個信心同埋個多元化。有樣嘢咧就要識欣賞人，呢樣嘢係香港大學教我嘅。因為入到嚟咧，尤其是喺 Richie 咧，有啲就打波叻，有啲就跑步叻，有啲係追女仔叻，有啲係河東送宵夜叻。咁即係唔同嘅長處嚇，令到我咧就五光十色。哇！呢個英文咁好嘢啊！呢個許冠傑，哇！唱歌咁好嘢啊！入嚟房唱俾我聽。許冠傑係 Richie 噶嘛，所以即係喺呢度咧就變咗係接受咗各方面一個刺激，同埋各方面嘅人才咧都認識到嚇。係呢位朋友，唔該晒。我 Gordon 拉沙嘅同學。咁頭先你就話到香港大學俾咗你好多呢啲創新啊，或者係敢作敢為。今日想問翻下喺馬生嘅所謂 voice of courage， 係冇錯，俾到嘢你，冇錯，仲犀利。今日喺港大講多咗啫，其實喇沙好多嘢嘅，本書成個 chapter 係。係咁，仲有就係即係回翻頭先 Stephy 講我，即係年輕人點樣可以繼承？即係諗法，你呢一種諗法，因為而家呢啲年輕人就係講緊躺平啊，唔好拉啊，唔好搞咁多嘢啦，唔係好掂喎，香港精神嚟喎呢啲。豪情少年敢為敢作，一身朝氣心向上，係咪咁啊？哇！喇沙嘅校歌。係黃霑作嘅呢個中文詞係，即係咧我都係好俾呢個校歌嘅啟發啊。Voice of courage, voice of daring， 即係咧冇有怕，怕就自己冇個能力嘅啫。咁所以咧就每一次接到嘅新嘅任命、新嘅挑戰啦，都覺得係一種刺激嚟嘅。我未必係好榜樣嚟嘅喎，實在我每份工都可以做到退休喎。咁上下咧，我又想話揾啲新嘅刺激啦。地鐵之後咧，我又走去做電信，電信之後又走去做機場。即係每樣嘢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咁亦都好夠運啦，就係啲同事咧，即係對我真係非常之好喎。你去嗰個 party 你知道啦，就我當佢哋係先生嚟嘅。今日我每個崗位咧都唔識，我真係邊度識嘅？去地鐵我唔識，咁佢又教我點樣維修嗰啲隧道啊。夜晚深夜走去收咗車之後，2點到5點乜都做齊，每一寸路軌、每一寸天面都要睇過晒。機場又係個跑道，每晚由頭到尾睇過晒，一粒石仔一個爆胎，第二日就大件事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你話點樣係養成呢個咁樣噶？頭先呢位小姐都問過啦，點解你互作互為咧？敢作敢為。點解敢作敢為咧？就一路咧養成呢個咁樣嘅決斷。咁有時咧就係我都有啲地鐵嘅同事喺度啊，就話我咧係做嘢咧係點咧？獨裁。但係有時咧，獨裁係好事嚟喎，你要敢作決定先得㗎。你成日都猶豫都唔拍板，咁點搞咧？即係好似三跑又係。大家都記得三跑開始時候好多反對，
7個司法覆核，1萬幾個反對。反對咩咧？反對你使錢，反對呢個環保，反對你入深圳嗰個領空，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咁我喺董事會話：係啊，係好多人反對啊。但係如果我哋決定開工咧，啲人就收口啊。因為開咗工咧，佢揾第二樣嘢搞啦，我唔夠你。講翻呢個大學嘅地鐵站，原本咧唔係喺度嘅。原本咧就喺利馬竇宿舍下邊，咁我話：哇！你一上嚟咪要拆咗利馬竇，我點搞啊？大佬，我俾啲 Richard 揼死啦！搬過嚟呢度300萬，咁啊咁啱咧就啱啱連接到呢個百年校園啦，所以兩全其美就係咁嚇。最緊要兩全其美嚇，冇私心嘅，咁樣就即係你要諗到嗰個方案係令到嗰件事係有個彎轉，咁我睇到好多即係官有時做嘢係，咁佢係好大好強噶嘛，咁冚落去咪得咯咁，但係你能夠做咗而係真係大家都高興，真係好嘅，唔係淨係話你自己唔想影響 Richie 咁簡單，即係好難。咁係如果個站喺 Richie 嗰度咧，大家嗌救命，咁點行過嚟呢度啊？好天曬落雨搭都唔方便嘅咁。而家咧你就可以係由呢度一路落到西環，係可以唔使去到中環都係，甚至去到九龍唔會揼到雨嘅，好難得。咁如果喺 Richie 嗰度，大家都唔開心啦，即係拆咗 Richie 都冇用啦，係咪？咁所以嗰陣時我哋都聽聞呢樣嘢嘅，咁但係即係最緊要係有個明智選擇啦。其實阿 Jack 係你睇翻呢個，尤其是我哋啲比較老啲嘅咧，就會記得佢係冇乜俾人鬧過嘅。你睇報紙係冇乜人拎佢出嚟搽翻佢塊面啊，或者好憎佢咁，唔知點解嘅喎。咁其中一樣就係佢好識得化，同埋佢好識得笑，即係笑得好開心嘅，又會落嚟見你，咁你好開心啊！啲婆阿公咧又唔會因為自己嗰啲股票跌晒咧就走去揼佢嘅，即係唔會噶，好開心啊！大家都見到佢。咁呢個都幾難得，同埋係同而家有時啲官嘅風格係唔係好同嘅。而家有啲係同你冚過，即係收聲咁啊！佢就唔係嘅，冇咁，但係好開心。我記得佢哋佢嗰代嘅校友啦，有好多都一講阿 Jack 得一個嘅咋，就 Jack So。講聽阿 Jack 咁啊 Jack 嚟啦，咁就咁啦。仲有一次就係因為本書咧就開會啦，咁係話明6點鐘開會喺中環地鐵佢個 office 嗰度。哇！嗰啲大佬啊，即係范鴻齡啊、梁錦松啊，即係嗰啲個個朱培慶啊嗰啲咁嘅大名人啊，個個搭11就到啦。咁我咦咁好嘅，咁準時嘅。佢話因為阿 Jack 咧好準時，1個鐘頭後就收檔，一定唔過1個鐘。咁我話咁犀利，開會可以唔過1個鐘，你知啦，唔過1個鐘好似冇嘢講咁噶嘛。但係佢真係一開會好決絕，等，然後咧個個好聽話，因為大家都知道，喂1個鐘唔好嘥，大家唔嘥時候。咁阿 Jack 喺度做主席咧，就係插好爽嘅，即係一完咗啦，大家話 better than sex。6點鐘走人，咁所以如果你知道1個鐘嘅會，你唔會遲到咯，就係5點鐘到6點鐘走，個個好開心，就覺得哇，果然係醒啊！大家都係即係好聰明嘅人，同埋即係好有智慧咁啊，好開心。咁所以 Jack 召開會咧，個個都一定到，同埋逢到必早咁啊。咁呢個係我睇到嘅少少嘢啦，但係我就冇跟佢喺啲大公司度做，所以我唔知道佢喺大公司度究竟係有幾獨斷獨行啊。但係又出翻嚟又好識得夜晚去巡場啊，咁於是大家又覺得佢好親民啊咁。或者其他有冇係邊位係咪同佢做過嘢啊？我係校友嘅，不過即係比年輕少少咧。我係校友。咁咧我就聽到呢個蘇花嘅課啦，咁講咗好多蘇生啲成功嘅例子或者個案啊嗰啲歷史。咁我又想問下，咁你嘅職業生涯裏面有冇啲遺憾咧？有冇啲你覺得做得冇好嘅地方咧？冇講失敗啦，我聽你呢個冇失敗，即係有冇啲遺憾啊？嗰啲位你覺得唉，即係冇咁好嘅。同埋有冇啲咩未做到啊？或者想做唔到。遺憾就冇緋聞咯。哦，咁啊，即係我覺得呢本書咧，係我未開始寫已經寫晒嘅，因為我走過呢啲人生咧，就係個記錄嚟嘅咋。咁即係我覺得闊佬做唔到，但係咧，我有一個豐富嘅人生，
係覺好感恩嘅。你話遺憾咧，都有好多，就係即係朋友唔夠時間見佢哋啊，屋企唔夠時間去同佢哋喺埋一齊啊。咁依家盡量補救啦，一得閒就湊下啲孫啦。咁即係如果你問我咧，都冇乜大嘅遺憾啊。因為我覺得咧，尤其係年青人啊，就係要自己爭取嘅，即係要自己爭取。唔好等到遺憾，唔好等到遺憾。一覺得即係會遺憾嘅咧，就自己揾條路出嚟。我哋遺憾都係咩咧？譬如我喺新鴻基證券做得好好地，同老闆做咗個大雕，佢咧就上船就喺嗰度咧中風，正頭先你知道啦。但係遺憾都冇幾耐，第一大船又嚟接我，就係去咗貿發局咁即係呢啲嘢咧，就係我都經過係好艱難嘅時候。我入大學嗰陣時，或者入大學之前，即係考 matric， 唔知入唔入得大學，揾份工啦。咁揾到咩工啦？揾到尖沙咀一間紅燈酒店前台遞鎖匙。真係可以拍戲即係最快嗰份啦。咁遞鎖匙，咁嗰陣時咧就係啱啱越戰，啲大兵上岸，晚晚嘈之巴閉，就係又要叫警察嚟啦，又咩？你知嗰啲前台做遞鎖匙。個經理話：阿蘇仔，俾心機做啦，你會做前台總管㗎。咁即係做到咁低層嗰陣時咧，因為我書都有講，我老豆咧就破產，咁要去做看更，我阿媽又去做家用，咁我又喺嗰個酒店仔嗰度做遞鎖匙。咁但係人窮志不遂，一定要人窮志不遂。咁我亦都就好彩啦，後來考到大學啊，咁咪入咗大學咁但係香港大學俾我嘅好處係咩咧？就令到我冇自卑感話啲同學有揸跑車啊，有乜嘢入嚟，有乜嘢。咁我冇話，因為我媽仲做緊工人，我有自卑感，完全冇。我走去搞 ISEC， 係嘛？咁所以咧，就年青人一定要咧係記住一樣嘢，就係機會係自己爭取翻嚟嘅。我哋可能問多一個問題，咁就我哋就結束呢個。好，陳婉瑩，我就要嚟講。係阿陳教授。阿教授，你好。我補一補陳教授咧，係我哋journalism 嘅創 centre 嘅 director 嚟㗎，所以佢係會用一個比較記者嘅角度嚟睇翻啲嘢。我係嚟一方面捧場啦，係多謝Jack 啦。咁因為Bernard 早就同我提過話，佢寫咗書喎，我話哇咁犀利，咁我就係一定要出嚟，因為件本書咧有啲好大嘅意義嘅，好大嘅意義就係頭先Bernard 提過啦。就係你從69年畢業係咪？69年畢業係早我1年，9年㗎，我應該係第1年佢唔收我過咗，咁但係就咁然後咧就你嘅呢本書同埋你嘅人生，你嘅成就咧係的確係代表咗香港從貧困嘅時候。一路點樣經濟發展點樣起飛，咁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緊要嘅一個記錄嚟嘅，即係透過一個人一啲咁嘅生動嘅古仔嚟睇到一個時代，所以大家都要睇。
睇呢本書係好睇。咁又仲有一樣咗一個層意義咧，我哋可以講係話 baby boom 嗰一代，係咪啊？即係戰後所謂嬰兒潮嘅第一代。咁呢一代咧，我哋可以咁話咧，係嗱，我就冇啦，我對香港冇乜貢獻，因為我走咗去20幾年先至翻嚟。但係咧呢一代咧，的確係對香港咧好大嘅貢獻，而我哋係貧困啊，生長，我都住公屋嘅，嗰陣時冇錢食飯㗎。係啊，讀小學校長話要趕我走，因為冇俾學費啊嘛，等等。咁然後又即係咪？咁所以呢一代咧，係對香港一個好大嘅意義，而佢哋嘅生命咧，亦都咧貢獻咗香港。咁嘅要係對呢一代人嘅意義。咁第三咧，我就想我因為事嚟嘅時候，我唔知有冇提到咧，亦都係多謝你Jack咧對港大嘅貢獻。因為我記得如果我冇記錯，你係呢個校園發展委員會嘅主席。係。90週年百年校園係你領導起嘅，係咪？咁呢個係讀咗其他啦，作為校長對港大好多嘅地方。咁我呢個係好緊要。你諗下喺起呢個百年校園不容易。係咪？即係因為人好複雜噶嘛，好多意見噶嘛，個又係咪？咁所以就非常多謝Jack So。咁同埋如果係港大嘅年輕朋友，真係呢個係我哋呢個榜樣。而對社會人士咧，亦都係個好大嘅功勞貢獻。多謝。多謝阿陳教授嘅總結啊，因為佢亦都用翻一個時代嘅一個標記嚟到睇翻成個故仔。咁我諗阿 Jack 呢本書特別在咧，就係個個睇嘅時候都會睇到一啲自己或者同一啲自己好近嘅嘢嘅。咁所以話佢唔係淨係講雙管或者話即係不可以說不咁即係呢一個脈絡，仲有好多其他香港嘅。前塵往事啊，甚至一啲好多嘅嘢，咁大家都會喺度睇到自己身邊，同埋甚至係好似成套戲咁睇出嚟。所以咧，阿陳婉瑩初初聽到呢本書嘅時候，梁兄話：喂，要出嘅喎，同埋好，因為講多句，阿 Jack 其實咧諗咗好耐，一路寫到寫完咗，佢都話：不如唔好出啦，不如我收埋佢。我話做咩唔出？佢話咧個女又話做咩出啦？你都退休啦，仲要喺度講啲咁嘅嘢咁，冇人睇，你話幾醜咧咁。咁我話冇人睇，你咪唔使驚咯。咁如果好多人買，好多人講，咁咪又好咯。咁我唯一一次，我發覺我係比佢更加 optimistic 嘅，更加樂觀嘅就係咁。咁但係即係阿 Jack 嗰種唔知點解咁天生樂觀啦，同埋嗰種嘅冇乜嘢啊啲嘢咁。仲有一樣嘢呢本書冇講咧，就係港大咧其實經歷好多政治風波嘅，即係大家知道啦，由90週年開始，一路到即係差唔多5年一次、3年一次咁樣。咁嗰陣時曾經有風波嘅時候咧，就揾咗幾個即係社會嘅大哥，亦都係我哋嘅校友翻嚟講點算啊？咁啊 Jack 就話係你嗰陣時用英文話 We got some mud on the face， 咁唔緊要㗎，得㗎啦，我哋繼續做就得㗎啦咁。咁所以有幾個呢啲咁樣嘅校友翻到嚟，即係對住校長話冇事喎，咁又真係嗰陣時係冇咗校長添。嗰陣時冇咗校長，咁大家都會覺得係繼續啦，咁啊等下一個校長嚟咯，咁就係咁樣做噶啦，咁呢一種嘅唔知點樣嚟嘅一種樂觀啊，同埋嗰種嘅撐落去咧，係非常之唔簡單。咁唔好意思啦，我應承咗大家7點半之前會放你翻去食飯，同埋咧陣間仲要有人捉住阿 Jack 簽名嘅。我話俾你聽，我呢本書最中意咧，就係呢本書最後嗰頁嘅一段啊，咁咧我就請一位老師葉建源老師幫手讀出嚟好嘛？就係呢段
我覺得好好嘅，又話要企起身去啊，當中係啊。啊徐教授叫到好中意。呢個係第317頁嘅，本書睇到最尾嗰句。書最後嘅一段嚟。下一個重要的課題是學習釋懷，慢慢放下，進入退休。無論我願意與否，一天也將完結這個有無窮樂趣的人生，進入未知。或者我可以重新投入宗教，至少可以懷着重建父母的遐想，然後在一個風和日麗的下午，像電影《教父》中的馬龍白蘭度，於花園藤椅午睡中，悄悄地離開這個花花世界，不再活作無為。唔該晒，果然老師，真係好有啱1分即係幾分鐘前俾佢讀嘅啫，咁啊就果然讀得非常之好。咁啊，我覺得即係呢本書咧，第一頭嗰幾版我固然好中意啦，但係最尾呢段咧，我真係中意到不得了嘅。咁啊阿 Jack 啊，我哋傾咗好耐，佢話呢段會唔會好慘啊？我唔係啊，好開心喎呢段嘢咁啊，大家睇咗希望下一次咧就你可以話翻俾佢聽，你最中意呢本書邊一版邊一頁邊一張相。咁啊，多謝晒先 Jack， 好，亦都多謝晒大家。咁啊呢段時間咧就俾大家揾佢簽名同埋影下相啦。